喂，你想點啊？冇亂嚟喎！想點啊？好唔好味啊？李 Sir， 你都幾勇噶喎！我夠鐘啦，等先。太郎，快啲拉出嚟！Miss Fan， 你講嘢咁有性格，仲有性格過我喎。究竟咩風吹你上嚟啊？我要以牙還牙，以暴易暴。聽唔聽到佢講咩啊？聽到，以暴易暴嘛。好兄弟，俾啲心機同我招呼下佢。收翻埋槍，少不忍則亂大禍啊！咁我聽日搞掂翻大圈仔先，慢慢招呼佢。小姐，你發泄完未啊？如果唔係，我請警察嚟招呼你噶啦喎。樓上有件衫跌咗落嚟，要我幫佢執翻，可唔可以俾我入嚟啊？太郎雄，范小姐，你唔關我事㗎，咁多嘢講。太郎雄，你唔好亂嚟喎！呢度環境唔錯啊！你想點啊？你心知肚明啦。仲毒死我！
Miss 范，你果然身手不凡，不過你點樣快都快唔過粒子彈嘅。你卑鄙！人喺呢個世界上，有時係要卑鄙先可以生存噶。范小姐 ，goodbye。我姐，喂，有出嚟，真。大亂仔啦，發埋啲咁嘅橫財冇，成日以為香港係遍地黃金，打到連命都冇埋，何苦呢？喂，有喂，我哋睇喂。陸 Sir， 咩環境啊？而家冇料到啊，上面得個嘈字，嗰條跛佬啊唔肯開門啊，跛嘅，係啊。哇！哇！點解啊？跛佬叫雞唔俾錢，仲發爛渣？唔係啊，個跛佬唔係叫雞啊，佢嬲佢老婆做雞啊真。陸 Sir 啊，就係佢報案噶啦。你係街坊啊？係啊，呢個燦叔就住喺我對面啫嘛。佢哋係新移民嚟噶，兩公婆成日嗌交。今朝我聽到個女人嗌救命，咁咪報警咯。你都幾關心人噶喎。守望相助啫。喂，開門啦！警察啊，有事慢慢講啊！你班嗰間冇個好人。開門啦！我哋想幫你噶咋，冇惡意噶。開門啦！走啊！哇！仆街啊！即刻 call 翻總部，叫消防局派人嚟破門。Calling control。使唔使咁大陣仗啊？咩事啊，小姐？我姓范，係體明中心嘅社工。曾建球嘅 case 係我負責嘅，不如就俾我試下先講啦，好唔好啊？嗯。曾先生，我係范小姐啊，你開門啦，我嚟幫你噶。開門啦，你唔好亂嚟啊！上面有差佬，你想拉我，我唔開門。曾先生，而家剩翻我一個人咋？如果你唔信嘅，可以裝我先開門噶。快啲開門啦！范小姐，你嚟得啱，我斬死佢哋，好壞嘅欠勢。你冷靜啲。范小姐，你冇事啊嘛？我冇事，你哋唔好騷擾我哋啊！我同曾先生有嘢商量啊。曾先生，係唔係啊？嚟，交把刀俾我 ，OK？ 嚟，我嘅事唔使理。曾太，范小姐，你同我評下道理。當初我做嗰陣，佢又唔出聲，而家就怪晒我一個。你講咩啊？曾太，既然曾先生唔中意你做啦，咁樣你咪唔好做咯。范小姐，我哋嘅環境你好清楚噶，佢大學畢業點啫？
又搵唔到工做，叫佢擔，隻腳係跛嘅。我哋兩個大嘅唔食啊，個細嘅都要食噶。我知係我冇用，但係外邊咁多工你唔做，偏偏做呢份，唔好話你賤格。係，我係賤格。你大隻女女，靠老婆同人瞓覺嚟養你，你有正道咩？你再講啊，我斬死你！有事慢慢講，唔好咁激動啊！范小姐，唔關你事，你行啊，行啊！喂，裏邊做咩啊？范小姐，開門啦！范小姐，你冇事啊嘛？開門啦！曾先生，你冷靜啲啦。啊！你放我！點啊？行上咗先入。喂，你兩個嘈夠未啊？呢個差館唔係冇聽啊！跟入嚟啊！睇呢間。咪住，小姐，乜你入嚟都唔敲下門噶？你都幾離譜噶喎！你搵得我咁急，梗係有事嘅。有咩弊幹呢？ Sorry 啊，頭先我唔係有意噶。唔緊要，隨便坐啊。有咩嘢可以幫到你呢？我係啟明社區中心嘅，我叫做范依玲。哦，范小姐，李 Sir，曾建球嘅 case 我跟咗好耐噶啦，今次佢咁做法都係一時衝動嘅啫，而且今次又冇人受傷，你就俾次機會佢啦。機會？咩機會啊？邊個曾建球啊？法律不外乎人情啫，最多你咪 charge 佢醉酒鬧事。而家我要擔保佢出去啊！范小姐，我諗你誤會啦。唔會，呢班伙計叫我入嚟噶。你哋啲警察除咗個樣唔同之外，做嘢嘅手法一模一樣，冇啲人情味，自己識得詐傻扮懵。好啦，我而家話俾你知，我根本唔知你講緊啲乜嘢。你口口聲聲話我哋做法一樣，啱啊！我哋香港皇家警察隊做嘢係依警例、依法律，手法當然一樣啦。你 expect 啲咩啊？我 expect 啲乜嘢？我想見曾建球啊！你唔使一走推我啦。如果需要律師出面嘅話，我會盡快揾律師噶啦。Peter Lee speaking。Sorry 啊，李 Sir。咩事？條女係咪喺你度啊？係。你唔使理佢啊，條女好串，我哋玩佢嘅咋。得啦。喂，李大邦，我點先可以見到曾建球啊？范小姐，你究竟知唔知曾建球住喺邊度啊？你咁講係咩意思啊？你嗰位曾建球已經俾人擔保咗啦。無恥！誒，點啊，李大邦？你唔係想扣留我啊嘛？范小姐，喺你離開之前，我想話俾你聽兩件事。第一，我唔知邊個係曾建球，因為單 case 唔係我做。既然係咁，點解你唔早啲講啊？你有俾機會我？咁你又點知佢俾人擔保咗啊？係啲伙計話俾我知嘅。呢樣係第二件事。我啊，得死！細佬，唔好喺阿叔面前玩嘢啊！呢個世界大把人等住上，唔好阻住個地球轉啊！唔係你紅哥啊，佢哋回咗信話實嚟噶，應該呢一兩日到噶啦。咁你又要去及住下得㗎？紅哥，冇咩事，我走先。走啦走啦。你轉戶籍都幾快噶喎！尋日係蘇州妹，今日係過檔上海啦。你哋啲男人貪先後啊嘛，咪就係你哋咯。皮字啫，你啲女人咪一樣貪新鮮。誒，有冇興趣寓工作於娛樂啊？你講咩話？咁高深，我唔明啊。誒，你真唔明定假唔明啊？我即是話出雙倍價錢俾你玩我喎。喂，講咩啊？索你啊？冇索到，冇啊。打瓜嚟。你做咩啊？有咩做喎？做咩啊，馬路？有冇離譜啲啊？衰都衰遠啲啊！
朝見口晚見面，叫我以後點出嚟揾食啊？揾食？你幾時揾我接翻嚟啊？隔離咗啲唔係錢嚟嘅咩？人有三衰六旺，我時辰未到啫。不過我話你知啊，唔使等幾耐咧，我揾錢控咗你得啦。我知，唔使等好耐啊嘛，最多咪等到1997。喂，表哥啊，國中啊，我哋嚟咗香港啦，跟個團玩咗2日，而家自由活動啊，嗰單嘢點？而家喺邊啊？呢間係你等等先啦。彌敦酒店啊，我哋而家彌敦酒店，冇走開啊，我出嚟。喂，多2嚿水嚟啊！聽唔聽到啊？多2嚿水啦！寇大爺，你估我日夜提款機啊？客你又唔俾我接啦，我邊有錢應酬你啊？咁點啊？我等住救命噶！揾邊位啊？揾常愛妹啊！你等一陣吓。2嚿水就喺出邊啊？點啊？咁點啊？唉，幾多錢啊300啊？300貴唔貴啲啊？200啊？唉，好啦好啦，200啦，橫掂做埋你啲單就收工啦。咪傳到噶？係啊，驚死蝕底，剝衫啦。2嚿水啊！球哥啊，你梗係撈得好掂啦！如果唔係，點食得漢堡包、鄉下雞啊？家鄉雞啊，家鄉雞啊，嗬？係啊！唉，呢啲咁嘅嘢喺香港啲係好濕碎嘅啫。遲啲我帶你上夜總會度威下，啊！夜總會啊！講翻正經嘢，我哋呢次喺香港時日無多噶啦，單嘢掂唔掂噶？唉，放心啦，你哋，我安排緊見老細噶啦。遲啲咧，包你哋個個有錢翻鄉下起大屋買車。老細啊，嚟咗咯喎！韓國，我嚟介紹，呢個我老表，呢個係春，阿傑仔，阿成，叫韓哥啦，韓哥，阿球係我嘅好兄弟，你哋一樣係我嘅好兄弟。你哋係跟團嚟香港嘅3幾日，未曾真正了解東方之珠嗰種滋味。遲啲我哋發咗達，等我帶你哋深入啲了解下東方之珠嗰種過癮法。啊，多謝韓哥。係啦，韓哥，你話有啲嘢啊要俾我嘅係嘛？得。韓哥，家親咁嘅？唔好意思啊，我哋運呢批嘢入嚟嗰陣係化整為零。如果你哋啱用嘅，睇有冇辦法砌翻埋佢。你睇我哋要幾耐時間？5分鐘得唔得？老表，同我哋計時。哦。
唔使啊。好嘢，好嘢！啲架生你哋攞翻嚟先。阿球，聽日上嚟我教部攞子彈。哦，好啊。仲有啊，為咗安全起見，落手地點我聽日話埋俾阿球知，由佢同你哋一齊策劃，大家冇問題啊嘛？啊，紅哥，你信我啊？得啦，我哋走。好聲啊！誒，嗱一聲執埋佢。哎，試下啲，嚟啊！長龍仔，咩事啊？咩事啊？咪咁多隻擺埋喺車度。阿 Sir 啊，我哋旅行嘅咋？冇車裝，我車尾箱。小啲啊！哎呀！哎呀！中哥，面長又還，懟冧佢哋。好嘢，好嘢，哈哈！果然身手不凡啊！估唔到你哋人仔細細功夫咁了得啊！呢單生意冇問題。客仔，你搞掂佢啊！各位手足辛苦晒，今日晚飯宵夜跳舞直落我嘅，我走先啦。老表，國叔，冇事啦而家。咩啊？玩我哋啊！仆街！算啦。二玲，李 Sir 搵我係咩貴幹啊？冇，我專程攞翻把遮俾你。就係咁咋係嘛？如果你想入嚟嘅，請你翻去申請張 warrant 先啦。唔好對我咁有敵意好唔好？我係專登嚟向你道歉嘅。道歉？頭先咪接受咗咯。但係我認為未夠誠意。賣報紙啦，賣報紙夠晒誠意啊！我知你仲嬲緊我啊嘛，但係你要明白喎，我只係企喺我做嘢嘅觀點同角度，以事論事啫。我真係冇你哋啲男人咁小氣啊！不過既然你講起，我先至講啊。我認為你哋啲所謂執法者喺你哋嘅心目中，相信都冇乜邊幾個係好人嚟噶啦。其實你哋對人太敏感啦，即係矯枉過正。我雖然唔可以代表警察部門反駁你，但係我對任何人都冇偏見。只要我親眼見到人犯法，我就要執法。但係有時你對眼都會睇錯嘢噶。喂，揸車，快啲，好車啊！搞錯啊，點揸車噶？哎呀，上車，我坐翻車，差人咪喐，咩啊？唔好埋嚟啊！你唔好埋嚟啊！唔係我甩低佢啊！咪喐啊！李 Sir，你都幾勇噶喎！我救咗個爛攤先。阿生咁早啊？咦，今晚靚咗啊！呢邊呢？范小姐，有杯茶先啦。唔該。隨便啊。紅哥，德兄弟話肚餓，所以唔等你嘢食先啊。唔緊要啊，自己人，唔好客氣吓。
坐，走。咯，都話唔好客氣啦，自己人啊嘛。快，一齊。唔好意思喎。堂堂男子漢都會咁婆媽噶喎。二玲啊，你老實啲話俾我知，我個人係咪好串啊？你自己話啦。委員俾我估中，其實冇辦法噶喎。我做呢行，呢啲係觀點與角度嘅問題。你接觸到嘅，你識到嘅，全部都係好人，而我嘅大部分都係壞人。點解你要戴有色眼鏡去睇人呢？唔係個個都好似你講得咁衰噶，聖人都有錯啦。人之初，性本善啊。我信，我相信，但係亦都有句說話叫做人之初，性本惡，係一個名家所講。你咁話佢錯咩？你打橫嚟講噶。李 Sir，俾佢先。唔該唔該，唔該。嚟，隨唔好講咁多，飲杯飲杯先。阿紅哥啊，飯就食完啦，我哋傾一單嘢。誒，我哋今晚只談風月，不談政治啊！阿紅哥啊，紅哥，曾先生。有氣，你哋走先，帶佢哋大都會，遲下我自己到。係。曾先生。坐低啦，人都走咗啦。唔通佢聽唔到我嗌佢？你叫得咁大聲，聾嘅都聽到啦。佢根本專登唔睬你。唔好對人有偏見啦。曾建球份人雖然係古怪啲，但係好老實噶。或者佢有緊要事趕住去做啦。同差佬紅埋堆嘅人，好人有限，你咪咁傻啦。邊個係差佬紅啊？唔好提呢個人，講起連胃口都冇埋。李 Sir，好耐冇見喎，相請不如偶遇，今晚一於不醉無歸。誒，我唔識你嘅喎，你係邊個？李 Sir 真係識講笑話，咁好演技，如果係參加奧斯卡金像獎，幾時輪到嗰個卻德格拉斯領獎啊？我話咗唔識你嘅啦，唔該你唔好再騷擾我哋咧。李 Sir，做咗官就唔好三分顏色上大號，我而家請你飲酒啫嘛，又唔係做壞事，使乜成個文天祥咁款啊？部長，咩事啊，李 Sir？我唔識呢個人，唔該你叫佢即刻走。李 Sir，紅哥喺呢度熟客，都算係自己人啦。今次係誤會嚟啫，呢餐我嘅。我同佢唔係自己人，我要佢即刻消失。李波板，你估呢度係差館啊？呢度係消費場所啊！如果我唔想走，邊個都唔可以叫得我走。二玲，我哋走。哦。切，攬住條梅菜豬肉啊當寶咁，連 friend 都唔認。你講多次咩啊？想發官威啊？告我啊！拉我啊！告我床下一笨。喐手！你嗱喳嘢我唔領當嘅，想逼我哋喐手打佢，佢就大條道理告我哋襲警啊嘛。No way！咁你又會錯意啦。警察投訴科嘅電話仲記得㗎？我等你去投訴我。冇事啊，誤會嚟啫。牛哥，飲多杯吓。去啦。Sorry， 諗住好好地食翻餐飯，點知搞成咁？你係補翻數。唔使。頭先嗰個係咩人嚟噶？睇嚟你好似好憎佢咁喎。如果俾我揾到證據，我一定親手拉佢。你哋兩個真係咁大仇口？害群之馬，唔好提啦。有冇興趣落車行下？你問都唔問，就使咗嚟呢一度啦。我有權選擇咩？如果唔中意嘅，我開車走啦。做咩忽然間變到咁冇幽默感啊？行啦，有啲嘢講出嚟會舒服好多嘅。你點識佢噶？佢叫馬天紅，花名差佬紅，仲係我師兄添。哦，原來佢當過差嘅。大約100前，我啱落堂畢業，
老細就派咗我跟佢。佢嗰陣時好薄嘅，唔夠2年就摘咗做 CID。咁你咧？我咪繼續讀書考試咯。後來以劇帝嘅身份入學堂踎魯邦。自從佢去咗化學組之後，成個都變晒。初時都唔多覺嘅，淨係見佢穿金戴銀，又揸新車。聽講仲同黑社會埋堆添，又包槍，又包賭，仲撈埋睇場。搵到錢咯，就變得輕佻浮躁，同佢講嘢都冇句真。你哋兩個係師兄弟，你應該勸下佢噶。喺最風光嘅時候，邊度聽得入耳？佢仲笑我戇居添。不過風光都幾耐啊！就算年紀唔錯，佢警察部都要佢自動辭職啊！咁佢真係自己害自己啦。點解你會咁憎佢噶？佢喺我環頭搞震，搞到放貴利，仲恃住以前嘅關係借數俾班伙計。係牛唔飲水唔撳得牛頭低，不過冇佢呢種誘惑，班伙計就唔使咁衰啦。唔好意思，喺你面前發牢騷。我喺度落車得啦，唔該晒。應該嘅，我送你上樓啊。唔使啦，拜拜。喂，你想點啊？唔好亂嚟喎！想點啊？好唔好味啊？紅哥，使唔使我哋送份見面禮俾你啊？唔使啦，你哋聽日有緊嘢要做，呢啲咁嘅人係咁要教訓下佢嘅啫。係啦，你哋有地方落腳未啊？唔使你費神，我都係隨口問下嘅啫，冇乜特別嘢。聽日先至係最緊要嘅。你哋暫時就住喺呢度先，我唔會話俾差佬紅聽嘅。嗱，我哋個目標就喺呢一度，睇清楚啊，就喺呢度。嗱，大家記住，
只有5分鐘時間，一入到去呢，攞得幾多得幾多，然後散水，知道未？切，攞得梗係攞啦，使乜同佢慳啫？人哋咁講，梗有佢嘅想法噶嘛。人哋點講，你咪點聽咯，知唔知啊？好啊，我唔講嘢，你講晒佢。嗱，聽我講清楚，呢間打金工場咧就好近差館嘅。如果到時有人一撳個警鐘，個警鐘響咗嘅話呢，啲差佬就會好快嚟到嘅。所以你千祈唔好節外生枝啊！差佬嚟又點啊？多啲嚟咪最得密啲手。唉，說話唔係咁講嘅，非不得已咧，就千祈唔好開槍。一開親槍咧，就會驚到隔籬左右嘅啦，知嘛？啱聽，我哋無非係求財啫。老表，為咗穩陣起見，唔該你講多次。8點45分，我哋就到現。開夾萬，我冇鎖匙噶。你係事頭婆，點解冇鎖匙？我唔係壽婆啊，我係煮飯嘅啫。講邊個係老闆？佢係啦，佢係老闆娘啊，係咪？開啦，老闆娘，錢冇咗可以搵個命得一條嘅咋。唔開槍。開夾萬，我開啦。你喺度做咩啊？我等緊人阿 Sir。你知唔知呢度唔可以停車噶？對唔住啊。攞駕駛執出嚟。Calling control C 卡加4546。哇！想謀殺啊！咩事啊 Sir？攞個牌嚟。對唔住啊 Sir，停喺度你照懟埋佢嘅。我頭先俾條僆仔跌撞埋佢啫嘛。Sir， 而家人哋話唔告我喎，你無謂逼人啦。喂，你真係唔合作咯唔係咧，阿 Sir。算啦，你咪當我哋庭外和解咯。你收聲啊！見你好彩啦。喂，快咗，唔該晒。哇！你睇剪住令噶，哇！哎呀，好啦，咁大個仔都未見過。哇，真係好靚啊！鐘哥啊，你估下呢條鏈可以買得幾多個漢堡包啦？好靚啊！球哥啊，如果唔係今次你帶我哋出翻啲啖氣咧，都唔知點翻去見班兄弟啊！唔怪得知我哋村口嗰個阿超啊，千方百計都要嚟香港。原來香港啊，真係遍地黃金嘅喎，幾靚！老表啊，批貨我哋到手啦，跟住點同差佬唔交易？點啊？換港紙翻上太世界咯？叻唔潮，係人都知啦，去邊度換啊？咪住先，呢單嘢而家正因係風頭火勢，
我哋唔好喐住，等我同差佬紅搞掂咗，將批貨換咗港紙之後，你哋就可以翻鄉下嘆世界。頭哥啊，我哋冇乜時間噶咯，仲要等幾耐噶？唉，放心啦，我已經約咗佢啦。老表，差佬紅靠唔靠得住噶？誒，老表你千祈唔好誤會啊，我對你絕對冇懷疑。如果唔係，我哋都唔會落嚟啦。只不過差佬紅呢條友仔，係啊，佢以後見衰，唔靠得住噶。唉，唔會嘅，佢一向好關照我。係就最好啦。麻煩你奔波下，唔該晒老表。得啦，喂，走先。好。係啦，你哋放心啦，嗰啲手尾我會搞掂。你記住啊，千祈唔好周圍走，知嘛？嗯。埋嚟啊，有啲嘢同你哋講。自己整嘢領隻唔同。Come in。早晨啊，馮 Sir，你揾我啊？坐。啊。演電台嗰單嘢，總部掟翻落嚟俾我哋環頭自己做，只要你同我跟下佢。照睇呢單嘢，好快就可以破案。現場有人肯同我哋合作，提供劫匪掃描。根據現場證人口供，呢班應該係大圈嚟。阿師希望短期內可以破案，有冇信心？盡力而為。有冇問題？ No sir。OK。Peter， 我提醒你，下個月你要見波，唔好嘥咗機會啊。Yes sir。乜個海可以幫助破案嘅咩？咩海？睇下你個樣啊，失魂落魄咁，破唔到案啫，唔會阻住你升級喎。都唔知點解呢單濕碎料啫，上頭一定要破案，而家手頭有咩料都冇，好大壓力噶嘛。船到橋頭自然直，你開心啲啦。你而家個樣仲難睇過上一次撞到嗰個乜鬼紅話。唔好喺我面前提呢個人。OK， 唔提就唔提啦。其實差當唔當都好閒啫，男兒志在四方，出嚟搏下咪仲好。做生意要講天分嘅，我都唔係咁嘅材料。唔好咁睇小自己啦。嗱，好似你個世仇咁，雖然係做財務啫，咪一樣做到身光頸靚、風生水起。個衰人釘搭釘，利搭利，正一吸血鬼。我遲早同佢連根拔。你唔好咁偏激啦。聽講佢生意做得好大噶，淨係寫字樓都有5、6間啊！呢啲傻，你聽邊個講？我有個朋友同佢嘅生意來往。咁你朋友都好人有限，條仆街油麻地怡安樓得丁屎咁大嘅寫字樓，你朋友收咗幾多廣告費啊？係咩？或者我聽錯咗啦？二玲，差佬紅嘅人好卑鄙嘅，而且心狠手辣，你千祈唔好惹佢。知啦，大偵探。Miss 版，你講嘢咁有性格，誒，仲有性格過我喎。究竟咩風吹你上嚟啊？我要以牙還牙，以暴易暴。聽唔聽到佢講咩啊？聽到，以暴易暴嘛。好兄弟，俾啲心機同我招呼下佢。
收翻埋支槍，少不忍爭亂大鑊啊！等我聽日搞掂班大圈仔先，慢慢招呼佢。小姐，你發泄完未啊？如果唔係，我請警察嚟招呼你噶啦喎。大佬，真係。好兄弟，辛苦晒喎！啲貨咧？紅哥，先小人後君子，啲錢呢？喂，你想點啊？從來冇人可以喺我手上邊攞我啲錢嘅，只有我喺人哋手上攞人哋嘅錢。問我攞錢，低勢啦！咁你即係明食夾棍嘅啫，食夾棍又點啊？哥，使乜搞成喂，咁啊？收聲！呢度幾時輪到你講嘢啊？我要將你哋逐個逐個玩殘，然後慢慢先收貨都未遲。差佬紅，你叫咗開槍就唔好後悔喎。開槍啊！開啦！開槍啊！最多咪一鑊數，大家冇你哋啊！中國你真係好嘢嘅，我同你哋玩下啫嘛，使乜咁緊張啫？嗱，你成日話中國有姿勢就冇實際，而家你服輸啦，啊！呢次真係輸得心服口服啦。又玩我？係攞錢嚟。聰哥，你以為我開銀行嘅咩？話攞就攞，呢啲錢啊係要你用啲貨換噶嘛？呢啲規矩你老表係最清楚噶啦，你唔信問下佢啊？你老表都話啱啦，不如將啲貨交俾我先。鐘哥，呢條友點咗我哋兩鑊噶咯既然係咁，你哋攞翻啲貨上大陸啊！我都唔想賺呢啲咁嘅濕碎傭咁麻煩啊！費事大家有誤會。國忠，你聽佢講啦，你帶埋啲貨上面都冇用嘅，不如交俾佢換錢。好，咁幾時過水？聽日啊，聽日阿球上嚟我寫字樓搞埋啲手續啊！我人格擔保，你信多我一次好唔好？好，我又信多你一次。不過麻煩你送一送我哋出門口嚟。哦，冇問題，冇問題。阿頭啊，有料到啊，補償俾我交俾你嘅。你睇下啲拼圖，諗下記唔記得喺邊度見過佢哋？
福星閣。好記性。嗰晚佢哋同差佬紅喺埋一齊，佢哋係打金工場嘅通緝犯騙徒。係啦，嗰晚曾建球都喺度，你點睇啊？唔使難過嘅，好多時以貌取人，分分鐘都會睇錯。我喺度諗緊，點解阿球會做埋晒啲咁嘅傻事？曾建球，你知唔知我個腦喺度諗緊乜嘢？阿成，我唔知你又諗緊乜嘢啊？不過我可以好清楚話俾你知，搞成今日咁，你估我想嘅咩？講大話！收埋支槍佢，忠哥，佢我就講多次，收埋支槍佢。老表，到目前為止，我哋仍然係好兄弟，我冇懷疑過你，只不過我唔想我哋嘅義氣俾人當做兒戲。我哋既然山長水遠走嚟尋寶，係唔會空手翻去。差佬嗰方面，你使乜擔心啊？冇憑冇據，佢咬你唔入嘅。至於錢嗰方面，我差佬紅連一個崩都唔會少你嘅。嗱，呢度10餅嘢，攞去食。咩？要唔少啊？紅哥，事前講好咗100萬噶嘛，而家你反口，我翻去點交代啊？咁我問你啦，100萬你佔幾多啊？10萬。咁而家咧？1萬。阿球，唔好話我成日話你 IQ 低啦，我正話咁樣問你啊，就擺明呢10萬銀係俾你嘅啦嘛。咁佢哋呢？你使乜理佢哋啫？你唔係成日都想話移民嘅，咁而家咪有錢走咯。快啲翻去同隻乸送人吧啦。紅哥，我同班手足由細到大都講義氣嘅，而家突然間出賣佢哋惡起上嚟，好難搞噶喎。同大圈仔講義氣，嘥嘅事啦。唔怪得你成世都咁霉啦，講義氣要揾對象噶嘛，係咪先？嗱，而家我咪同你講義氣咯。再過幾日啊，佢哋就夠期翻上去噶啦。香港地話大唔大，話細唔細，佢哋人生路不熟，去邊度刮我哋喎？紅哥，我始終覺得咁做唔妥啦。跛球，你要搞清楚，到底係我帶你，抑或係你帶我？紅哥，你唔好誤會啊！快啲執埋啲嘢上機啦！你身無長物嘅，唔係唔捨得香港係嘛？啊！紅哥啊，我班手足好辛苦。哎呀，咪咁婆媽啦！阿球，我差佬紅啊，唔會點條黑路俾你行嘅。阿寶，同我送球哥出去。唔使啦。大佬，乜對條友咁順攤啊？呢啲叫做小財唔出大財，一箭雙雕啊！喂，高利財務公司啊，差佬紅係嘛？你係邊個啊？我係邊個？你心知肚明啊！嗰筆數點啊？哦，跛球係嘛？佢啱啱攞咗100萬走咗啦，你仲唔快啲翻去分錢？你知啦，錢銀嘅嘢好易見利忘義噶嘛。好，我信埋呢啲錢。如果你再玩嘢，我實唔放過你嘅。鐘哥啊，啲錢點啊？喺我老表度。你老表靠唔靠得住噶？去到睇下咪知啦。得未啊？就得噶啦，唔好出名符咁啦。出名符唔係我。哎呀，淨係得把口嗌，咁多嘢執，又唔過嚟幫手。喂，你做乜嘢啊？我叫你執幾件衫啫嘛，你好似搞到搬屋咁樣嘅。你又唔早啲講，一翻嚟就嗌執嘢，鬼知咩？快啲！
大佬啊，好啊，依計劃行事啦。喂，帶齊隻豬嚟。帶咗啦。邊個啊？請問你曾建球先生喺邊度啊？呢度冇姓曾噶喎，你揾錯地方啦。佢哋走晒，求佢咩事啫？唔好問咁多啦，跟住嚟，行嚟，嚟，冇聲啊，睇住啦。點啊，球哥有貨啊？唔係，球哥趕住攞啲錢翻鄉下俾我哋屋企人啫。係咩咪啊，球哥？唔係啊，上嚟啊，上嚟坐陣先。中哥，呢度得10皮嘢到啫喎。仲有嗰啲咧？差佬唔淨係俾得咁多我咋？睇住，老表，咁啲尾數咧？我真係冇呃你噶，佢就係俾咁多。咁你即係叫我哋唔好信差佬紅啦。國忠，你話差佬紅同我，邊個同你相處得來？我個為人點你好清楚啊！你老母啊！你嘅為人係點我唔知，但支槍嘅性能我就好清楚。死八婆，收爹！國忠，你諗下，如果我有100萬，點會帶10萬走，留得90萬先得噶？點會？鐘哥唔好信佢啊！呢條友有心標我哋重柴就真啦。國忠，唔通你咁都唔信我？阿杰，你想點啊？冇啊！國忠，我哋老表嚟喎，咁都算點啊？你老母啊！揸影，看，其餘啲錢喺邊度？邊個嚟啊？我點知啊？有差佬啊！國忠，唔係我啊，我邊有時間報警啫？老表，你老婆點仔喺我手度，你識點做啦？我哋入房俾你。小弟啲咪亂講嘢啊！喂，呢單嘢堅定流噶？條友都黐線嘅，如果係堅料啊，都唔使你上嚟探路啦。哦，李 Sir，搞咩嚟啊？搞到滿頭大汗咁嘅？唔好，我啱踎緊似啫嘛，你撳都撳到鬼實咁做。老婆咧？同個僆仔落街買嘢咯。係咧，咩事啊？有人投訴你打老婆啊！哦，你又聽我虧佬講啊？唉，我點會打老婆至得噶？我虧佬成日及住我老婆係真，你千祈唔好聽佢亂講啊！點呢？我有。范小姐喺我面前提起過你，話你好需要人關心同埋關懷。我知，佢係對我好嘅。知你又唔好做啲對佢唔住嘅嘢啦。李 Sir，你咁講法咩意思啊？好啊，你同差佬紅做過咩嚟？嗰輪我手緊啫嘛，同佢借使用啊。曾建球，你唔好扮嘢啦。范小姐係受你困啫。
我冇咁易嘅，打金工場嗰單嘢，我懷疑你有份。喂，李 Sir， 嘢可以亂食，說話唔可以亂講喎。我話懷疑啫，冇話肯定喎。哼，你使乜咁驚啫？好，李 Sir， 有證據嘅即管拉我，如果冇嘅，唔好騷擾我。山水有相逢，曾建球，你保重啊！12有料到，即刻 call 翻總部翻。一上，阿靜，我哋得急。嚟到啊！即刻 call 翻總部，有料到。出面冇晒人喎。嗱，係咪啊？你聽到晒啦？呢單嘢我都上咗身，點會食夾棍呢？老表，擺明係差佬紅整蠱我哋。你唔使講啦，即係帶我哋揾差佬紅。淨係識得咁衝動，出面咩環境都未知啊，話唔定成隊差人等緊我哋噶。你哋放心啦，我一定會帶你揾差佬紅嘅。不過首先嚟咗呢度先，我知道樓上2樓可以通去第二度噶，跟我嚟。唔好講咁多下啦。差人！你班仆街走唔甩噶啦，快啲投降！投你老母！仲有冇人走？快投降啦！你點啊？我冇事，你追啊！咪住，阿頭咩事啊？我入去先，你哋遲啲入嚟。單拖入去好危險噶喎。呢度佢地頭執行馬噶喎。我就係想佢喐拖先，咁我帶條道理拉佢翻去，唔使下下話懷疑。咁我哋幾時入去啊？你哋聽到開咗聲車入嚟啊？先生幾位啊？而家皇家警察徵用地方，新冇事嘅即刻離開呢度。李 Sir， 你以為差人大晒啊？法律嘅嘢我都清楚噶。你而家想同我玩邊飯？你唔好話知阿咗啊！我而家要拉你，拉我，你憑乜嘢啊？我驚你隻炮仔啊！你留翻去嚇鄉下仔啦！肥我啊！開槍肥我啊！你得6粒子彈，我呢度有10幾個兄弟。如果我有咩3長2短，你肯定有冬瓜豆腐啊！呀！
Sir，你唔係咁串係嘛？搞到出孖煙。冇你嚟，打電話俾蔡律師。你好嘢啊！行啊！吓，忙咩啊？坐下先啦。你唔使嘥心機啦，我知道我有咩權利。等陣個律師嚟到，你同佢傾啦。馬天龍，我揾你翻嚟係想俾個機會你解釋下。你唔合作嘅係你自己放棄機會。多謝啦，我係一等良民，唔使你俾機會。你唔使咁挑啫，我有大把時間，我唔想俾人話我對你有偏見，所以我俾個機會你諗諗。我希望我一陣間翻嚟，你會同我合作。住你老母啊！要咁而家點？由得佢打下先，又唔會打死人嘅。打金工場單嘢係咪你幕後主使？李 Sir，你唔好夾硬睇我生豬肉喎，我唔識佢噶。你唔識佢嘅咩？佢打成你咁，要唔要投訴佢啊？李 Sir 啊，嗰條友 short 噶，你唔信啊？好啦好啦，算我多黑啦。你做咩打佢啊？好心牙齒痕啊！佢個樣衰，我咪打佢咯。咁你識唔識佢啊？唔識，真係唔識佢啊？唔識佢噶。點嘅？你唔好問，我係當事人嘅律師，你唔可以濫用職權，我可以 report 你嘅。你好嘢，你有冇搞錯啊？咁遲先嚟，我俾兩隻癲狗係咁咬啊！你知你同佢哋咁多牙齒印，我係要搞耐啲噶啦。啊，洪哥，我睇呢單嘢有啲唔妥噶，你要搵人及住跛佬個老婆，咪衰隻雞手上。小姐，你揾邊位啊？我揾范小姐。范小姐有人揾你啊？真係？差佬洪利用我叫幾個大陸兄弟嚟香港，準備打劫打金工場。本來我好唔願意咁做，但係我急需一筆錢去移民，喺冇選擇嘅情況之下，我只有冒險試一次。4個兄弟已經嚟咗，一切都進行得非常之順利。但係差佬洪呢個人好唔簡單，原來佢一早打算食我哋夾棍。4個兄弟又懷疑我，差佬洪又唔肯放過我，所以我將整件事原原本本寫喺呢本日記裏邊。如果我有不測，希望范小姐你同我交俾警方，作為控告差佬洪嘅主要證據。喂？喂？我揾到樣好有力嘅證據，可以幫你拉過你好憎嘅人，你有冇興趣啊？差佬洪，喺電話度我都唔清楚噶，你有冇時間？即刻嚟啊！咁好，我即刻嚟。
鐘伯，有咩事啊？范小姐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樓上有件衫跌咗落嚟，要我幫佢執翻，可唔可以俾我入嚟啊？差佬紅，范小姐，你唔關我事噶，咁多嘢講。差佬紅，你唔好亂嚟喎！呢度環境唔錯啊！你想點啊？你心知肚明啦。乜鬼想毒死我？Miss 范，你果然身手不凡，不過你點樣快都快唔過粒子彈嘅。你卑鄙！人喺呢個世界上，有時係要卑鄙先至可以生存噶。范小姐 ，goodbye。我姐，喂，有車嚟，真。二玲，二玲，聽日我哋到期咯，點算啊？係咯，我哋走唔走啊？到底走？點解要走啊？我哋4個一齊嚟，就4個一齊走。但係聖書咗入邊咯，你睇下，我唔明喎。不入虎穴，焉得虎子？你哋驚啊？中哥都唔驚，我哋驚咩啊？你咧？切，差佬啫嘛，怕咩？好，食收好翻未啊？好飯啦。早晨早晨。啊，阿姐，咩事啊？同我叫杯揸啡。 ？OK。喂，唔該，重案組李寶敏。我就係呢個版啦，點解啊？你唔使理我係邊個，你聽住，打劫打金工場嗰班大兄仔，而家又埋俾永安公司準備打劫。
你可唔可以留低電話同我保持聯絡啊？對唔住，我唔方便留電話。阿姐，快啲！淡定啲啊，照完你計劃唔知。阿姐。你哋入去做咩噶？保安啊？阿 Sir， 我有緊要事想見你哋主管。入去報下新聞坐堂啊！請問你哋主管點稱呼啊？姓馮啊！好，唔該晒。阿春，千祈唔好俾佢車死火，喺度等我哋。得啦。喂，早晨，馮 Sir， 我係沙展38515啊，有兩位由廣東省鹽步區公安局派嚟嘅幹部要求見你，話有機密同你講。咩話？幹部？佢哋有冇證明文件啊？有啊，有張由廣東省公安廳批落嘅公函啊。OK， 等人帶佢哋入嚟。好啦，兩位請坐陣啊。唔該晒。晨早流流咁嘅幹部，又會摸到嚟差館嘅。喂，我係馮 Sir， 同我帶去政治部。兩位公安，請過嚟呢邊啊。唔該。唔該晒。馮 Sir， 就係呢兩位幹部啊。馮主管係咪？我係馮大偉。兩位係？我係梁國忠，呢位係我助手陳傑。馮主管。啊，唔使客氣，隨便坐。啊，食煙啊？唔使啦。啊，唔使客氣。我哋今次係比較趕時間，不如講翻啲正經嘢好嘛？唔知點解兩位好似好面善咁。我哋今次嚟係想見一個人。見人？邊個？我哋知道日前你哋公安拉咗一個叫做毛以勝嘅人，我哋想見下佢。兩位消息都幾靈通㗎，我哋都仲未曾放消息出去，但係上頭仲未 contact我哋唔知㗎喎。呢個可能係時間上嘅差誤啫。我哋嚟之前已經同港澳辦公室聯絡過，如果證實係佢嘅，我哋會翻上去循證手續向你哋公安局要人。梁生，毛以勝係個重犯嚟，我哋喺未接到通知之前唔適宜俾你見佢。我知你好難做，但係我哋好趕時間，麻煩你通融下。不過最快嘅方法係喺你辦公室見佢，前後阻唔到你10分鐘。馮主管，而家又唔係叫你要人，見下面都推三推四。阿基，同我打電話俾新華社，叫佢哋最短時間派人嚟。好。馮主管，如果有咩差池，你要負晒全部嘅責任。馮主管，可唔可以借用個電話？隨便。喂，新華社係咪啊？我想揾許同志。攞支槍嚟，冇亂嚟，想點？你知我哋想點啦？快啲帶我嘅兄弟嚟。你哋走唔甩㗎？有你喺度，實走得甩嘅。快啲打電話。喂，我係馮 Sir， 你同我去倉度攞個叫毛以勝嘅犯入嚟。馮 Sir， 李 Sir 吩咐落，冇佢指示唔可以帶走個犯㗎喎。咁李 Sir 咧？帶隊出咗去做嘢啊。你同我帶佢入嚟啦。如果李 Sir 問到，你話我叫嘅。Yes sir。唔該晒喎，馮主管。
快啲！講起佢哋。喂，到啦，快啲落車啦！俾差佬見到你哋唔掂噶。做咩嚟？中國到咯你哋睇着槍先，我去揾差佬紅，我要佢屍骨無存。喎，咁我哋走唔走啊？去預留，你哋自己決定，我唔會阻止你哋。講咁多做咩？仲唔走？中國要揾差佬紅報仇啊！咁我哋一齊去啊！哦，如果你哋去嘅，快啲安置阿槍先啦。哦，好啊。喂，咁我點啊？你收聲啊！我槍打過嚟。你放心，我哋好快翻。鐘哥，佢而家翻嚟啊，唔好賴低我啊！傻仔嚟嘅，鐘哥點會係咁嘅人？你放心喺度等我哋，啲錢同證件喺個袋嗰度。停啲，冇事，我哋好快翻。按住個窗口。開車。通常而家點？好似而家喺 QE 接受緊觀察，我諗冇咩事。估唔到佢精一世，蠢一時，咁樣中招。咁而家點啊？叫班伙計喺大房等我柯打。Yes sir。彼得呢次經。喂，李 Sir。啊，二玲。我唔係二玲啊，我係 PC 38122。范小姐已經度過危險時期，佢話係差佬紅殺佢嘅。好。Oh, very good. I am sorry. 地方淺窄，冇咩好嘢招呼你哋，飲啲啤酒先吓。唔使客氣，馬先生，呢批貨你認為點樣？嗯。Very good 啊！係咪呢度？係啊，冇點我點啊？冇啊！落車。撳鐘。嗱，國旗啊！
邊個？奸人一定要王起殺到啊！你出賣我哋，我唔單同你講咁多，呢單生意就咁成交。Let's go， 帶齊架生啊！送錢先生走。該。小心啊！你點啊？冇事嘛？我冇事。你班仆街啊！你班仆街聽住，而家成地火水，好快啲投降啦！如果唔係我一點着火，你哋冚唪唥變晒燒國黃花腸！我而家數3聲，1、2，有事慢慢講啊，千祈唔好點火啊！呢個世界冇嘢話講唔掂噶，我而家投降啦！你條仆街啊，咁冇義氣，唔交翻你都唔得啊！冇啊，總哥，鐘哥，同佢講咁多做咩啊？送佢上路啊！總哥，唔好揾啲咁嘢搞喎，你想要錢啫，啲錢喺個鬼佬度啊！係啊，呢句說話早2日講仲啱聽，而家我要命唔要錢啊！屋裏邊嘅人聽住，你哋已經被警方包圍啦，抌低你哋嘅武器出嚟投降，警方絕對唔會難為你哋嘅。鐘哥，出邊好多人喎，而家點啊？鐘哥，投降咧，我知你實唔會噶啦。嗱，不如咁啊，你用我嚟做人質，同佢哋講數。正所謂留得青山在，我哋第日大把世界撈噶嘛。哎呀，外邊嘅人聽住，我哋大班人接手，我要見你哋指揮官，叫佢單獨入嚟。原來龍女雞作反，阿頭，咁點啊？唔使理，裏邊冚唪唥係人渣，咪由得佢哋鬼打鬼咯。我哋喺度睇下戲先。拍掂俾佢哋睇下。唔好殺我啊！唔好殺我啊！唔好啊！唔好啊！阿頭，佢哋殺人質喎。仆街！唔好殺我！唔好殺我！綁埋佢！好，唔好殺我，大佬！唔好殺我啊！
我唔會殺你，仲同你沖涼添。唔好殺我！唔好殺我！唔好殺我！唔好啊！唔好殺我！外面嘅人聽住，你哋個主管仲唔入嚟談判，我就送件大禮俾你哋。阿 Sir 啊，請問警方有咩最新行動啊？打開啦！阿 Sir，邊個係指揮官啊？唔好阻住啊！阿頭，屋裏邊嘅人聽住，我係李幫辦，我而家放低武器入嚟同你哋談判，你哋唔好再傷害啲人質，聽到未啊？我嚟咗啦，開門啦！人質咧？人質仲有呢個死剩種。呢 Sir， 我都係納粹人嚟㗎，你咩都應住佢哋。仆街！呢度幾時輪到你講嘢？咁你哋想點啊？好簡單啫，我要架直升機去火車站接我受傷嘅兄弟嚟呢度，仲要李 Sir 陪我哋安全離開呢度。咁大鑊，我唔揸得主意噶噃，我要請示個上邊先。不如你放咗佢先啦，反正我個人都喺度。咁啱啦，李 Sir， 你有咩消息傳遞嘅，我幫你上嚟講下。咁就想走啦？你咪話我哋兩兄弟仲有大把生意傾嘅。哎呀！呢個爛隻袋留喺度都冇用噶啦，等我槍打死佢。好，一槍打死佢咪便宜咗佢，一陣嘅直升機掟佢落去，唔打死佢都嚇死佢。好，咁我上去打電話同你哋安排車，冇整蠱做怪啊！行行。中國翻唔到嚟接你，你自己走，唔使等我哋。你翻到幫我哋照顧屋企人，以後唔好再嚟香港啦。呢個係你嘛？放下車。